最近咧，我就由舊嘅 AirPods Pro 2 Lightning 版升級咗去呢個全新嘅 Apple AirPods Pro 3啊。咁呢條片咧就係講下 so far 用 AirPods Pro 3嘅體驗啦。咁其實咧我都等咗呢個升級好一段時間㗎啦。最主要就係我留意到呢個 AirPods Pro 2嘅充電盒嘅電量喺過去呢幾個月入面變得越嚟越差，而喺 ANC 啦同埋 Transparency Mode 呢兩樣都係我喺日常耳機上面最注重嘅嘢上面咧 ，AirPods Pro 咧喺現今嘅耳機市場上面真係完全冇對手嘅，所以一見到終於出新咧，我就諗都冇諗就 order 咗啦，係我自己買嘅，單就喺呢度。所以係冇 sponsor 嘅呢條片。而發佈會之後咧，我都幾驚喜嘅，因為 AirPods Pro 3都多咗一啲唔算話好堅密嘅 features 嘅。不過嚟到上手第一個會留意到嘅就係第三代嘅耳機盒比起第二代係明顯大隻好多嘅。佢亦都係冇晒嗰啲按鍵同埋燈嘅 cut out 啦。而耳機本身嘅形狀咧，同 Pro 2都係唔同咗好多嘅。首先 Pro 3咧，耳機嘅形狀比起 Pro 2戴上耳仔之後咧係深入耳道好多嘅。再配埋 Pro 3新嘅耳膠咧，比起 Pro 2戴上耳仔之後咧係緊好多 ，firm 好多。基本上真係點熬都唔甩出嚟㗎啦。好老實講咧 ，Pro 2我都從來唔覺得佢係唔舒服或者唔穩陣嘅。即係戴咗 Pro 3上耳仔之後咧，佢係明顯比 Pro 2有多一啲嘅存在感嘅。同埋 Pro 3耳機柄咧都係明顯比 Pro 2粗好多嘅。不過控制耳機上咧都係一樣嘅，都係 squeeze 同埋 slide 咁樣啦。戴上耳仔之後咧，我就覺得有機會有啲人戴落咧，佢會比起 Pro 2突出嚟一啲嘅，咁啊睇你中唔中意啦。我自己戴上去就覺得都算幾 fit 嘅。除咗耳機唔同咗之外咧，今次 Pro 3都係有全新嘅 E-Tips 啦，比起平時3隻咧，今次仲跟咗5隻 size 嘅。咁我都依然係用緊中碼嘅，不過因為佢係深入耳道一啲咧，就戴落緊啲啦。另外就係因為今次嘅耳棉都係一個全新嘅材質，就唔係淨係直膠，係用咗 foam 同埋直膠兩隻混合而成啦，所以咧就做到一個更強嘅被動隔音，而且戴落耳仔咧又唔會好似嗰啲耳棉咁樣咧，令到你耳仔咁唔舒服啦。咁而呢個新嘅耳膠咧，我相信都contribute 到好大部分今次 Apple 話有2倍咁勁嘅 ANC 嘅，特別係兩隻都仲係用緊相同嘅 H2 chip 啫嘛。新嘅 Pro 3咧，你戴住佢喺地鐵上面，就算你唔係聽緊歌都好啦。如果你一個唔留神咧，真係會令嗰啲閂門嘅嘟嘟聲都會聽唔到嘅。咁所以如果你成日望住手機咧，就真係有機會飛站㗎啦。咁老實講咧 ，at this point 我覺得 Apple 都係同自己鬥緊嘅啫。佢 ANC 本身已經好犀利，好犀利啦。而如果你本身有 Pro 2嘅，你又想有更加強嘅 ANC 嘅話咧，我覺得可能你去買一套耳棉已經做到 Pro 3 70%至80% 嘅能力㗎啦。咁啊搭飛機啊、搭地鐵、搭巴士，即係呢啲咁嘅場景入面咧，佢嘅 ANC 都係非常非常之勁嘅。不過咧，如果你係放學時間搭巴士咧，咁就冇辦法啦，幾勁都冇用㗎啦。咁啊，總之啦，就如果係我咧，我就唔會單純為咗個 ANC 由 Pro 2升級到去 Pro 3嘅，唔係因為 Pro 3渣，而係 Pro 2已經好勁。而 Transparency Mode 咧，都係其中一個我完全離開唔到 AirPods Pro 嘅原因嚟嘅。因為咧，真係冇任何一隻我可以好肯定咁講，冇任何其他耳機咧係可以將透明模式做到 Apple 咁好嘅。但係 Pro 2戴1年幾2年咧，我係有時候明明冇戴耳機，但係我以為自己戴緊，諗住除咯。即係我諗住除落嚟嘅時候先話，我都冇戴緊耳機。但係我開住 Pro 2嘅 Transparency Mode 咧，就有呢種完全冇戴緊耳機嘅感覺嘅。所有外面嘅聲傳入嚟咧，都係好似真實聽緊咁樣。咁 Pro 3咧依然都係做到咁好嘅，不過都係咧，因為佢今次係 tight fit 好多啦，所以就算你聽得周圍嘅聲音好清楚都好，你都係知道自己戴緊耳機，都係有多啲嗰種存在感啫。但係日常生活對話，就算係喺間房對面咧，都係可以聽得好清楚㗎啦。Pro 3嘅收音咪咧，佢哋都係話有好大嘅進步嘅。個咪勁咗咧，變相其實都幫到 Transparency Mode 同埋 ANC，即係分析外面嘅聲勁啲啦。同埋喺耳機對住耳道入面都會有一個咪去聽你喺耳仔入面聽緊嘅嘢啦。咁啊，但係咧 Pro 2咧，其實當年我記得一出嘅時候咧，個收音咪都係話好勁好勁嘅。但係過去呢1年咧，
我用親 Pro 2去講電話嘅時候咧，對方都係話聽唔到我講咩嘅，所以我都唔明點解係會越嚟越渣㗎。有冇人都有咁嘅體驗咧？可以喺 comments 嗰度話我知啦。用 Pro 2喺交通工具上面咧，基本上係講唔到電話嘅，咁所以我都好好奇究竟 Pro 3嘅咪比 Pro 2係勁咗幾多啦？呢個咧就係 AirPods Pro 2喺正馬路旁邊嘅收音測試啦。咁就都係一樣啦，用緊 iPhone 內建嘅相機 App 去收音，睇下同 AirPods Pro 3嘅表現比較係點樣啦。呢個咧就係 AirPods Pro 3喺正馬路隔離嘅收音表現啦。咁就用緊 iPhone 內建嘅 camera 咧去錄影啦，睇下收音嘅效果係點樣嘅。同埋同 AirPods Pro 2嘅比較係點樣啦 ？Testing，大家而家聽緊嘅咧就係 AirPods Pro 2拍片錄出嚟嘅聲啦。咁啊，聽下同 AirPods Pro 3嘅比較係點樣啦？呢個咧就係 AirPods Pro 3喺一個安靜嘅環境入面錄出嚟嘅聲啦。聽下同 AirPods Pro 2嘅比較係點樣啦？我而家咧就係正對住條公路嘅，大家聽緊嘅咧就係 AirPods Pro 2嘅收音效果啦。咁啊，睇下 AirPods Pro 2比 AirPods Pro 3係點樣啦？我而家咧係對住條公路嘅，咁大家聽緊嘅咧就係 AirPods Pro 3嘅收音效果啦。睇下係咪真係比 Pro 2好啲啦？Testing。而家呢個咧就係 AirPods Pro 2喺條大馬路側邊嘅收音測試。咁就睇下同 AirPods Pro 3嘅比較係點樣。Testing。而家呢個咧就係 AirPods Pro 3喺條大馬路側邊嘅收音測試。咁啊，睇下同 AirPods Pro 2嘅比較。AirPods Pro 3嘅音質咧都依然係幾唔錯嘅。音質呢樣嘢咧喺日常用嘅無線耳機入面，從來都唔係我嘅 top priority 啦。但係我從來都冇話對 AirPods Pro 2覺得失望嘅。去到 Pro 3咧，因為佢嘅耳機設計本身咧喺空間感上面咧係有少少進步嘅。咁好多 reviewer 都有講到話今代咧好似個 V-shape curve 更加強勁咗啦，好似特登咧再將個10 base 再推高咗。咁我都聽到覺得係嘅，但係又唔係真係太誇張。整體嚟講咧，聽落個感覺咧比起 Pro 2係有進步嘅，無論係細節上啦、個震撼感上啦，定係空間感上咧都係有進步。只係如果 V-shape curve 再強勁咗咧，可能你唔係真係咁好攞嚟剪片咁樣咯。同埋個問題都依然係你冇得好好咁樣去自定呢隻耳機嘅 EQ 啊。咁但係咧有一個功能就我唔知係咪之前我冇留意到啦。其實你係可以做到少少嘅自定嘅，只係佢將呢啲自定咧收埋晒喺個 accessibility 嗰版入面啊。即係好似咧蘋果覺得你只要唔用佢 default 俾你嗰個 profile 咧，你就係好似弱聽咁樣嘅，你就係有問題嗰啲人嘅。咁喺 accessibility 呢一版咧，其實你可以揀 headphone accommodation 嘅。跟住咧，你下面有幾個 option 啦，有 balance 啦，有 focal range 同埋 brightness 咁樣。咁我自己覺得咧，揀咗 balance 嗰個之後，係將 V-shape curve 入面嗰啲 focal 啊、mid range 嗰啲位咧推返高少少，令到成件事咧係真係平衡返好多。聽歌嘅時候嗰啲人聲係出返好多嘅。即係我唔明白點解自定性喺蘋果眼中係一樣咁差嘅嘢啫。AirPods Pro 3另一個新嘅功能咧就係 heart rate monitoring 啦，你可以睇到你嘅心跳。咁我咧係冇戴 Apple Watch 嘅，因為我係想可以戴到唔同其他嘅手錶啦。但係咧，我喺做運動嘅時候又想睇到自己心跳喎，所以喺出 AirPods Pro 3之前咧，我就買咗呢個 Amazfit 嘅 Helio Strap 啊。基本上就係淨係用嚟做運動啦，同埋 sleep monitoring 嘅啫。喺一啲重訓啦，同埋帶氧嘅運動入面咧，都幾驚訝兩 set 嘅 data 咧，即係 AirPods Pro 3同埋呢個 Amazfit 嘅 Helio Strap 嘅 data 咧，都係非常之接近嘅。無論係 average 嘅心率啦，定係成個運動嘅入面嘅時候心率嘅上落咧，佢都係幾準確嘅。咁連埋咧，而家 Pro 3係有 IP57嘅防水防塵嘅功能咧。
咁基本上都真係可以帶住嚟做運動㗎啦。另外一個都幾正嘅新功能咧，就係可以用 AirPods Pro 3嘅耳機柄個控制咧，去控制相機嘅。咁唔單止係 Apple 自己嘅相機 App 啦，仲可以喺其他嘅 App， 例如係 Blackmagic Camera 咧，都可以用到個柄嘅掣咧去控制 Shutter 嘅，即係開始影相、開始錄影咁樣。對於冇 Apple Watch 嘅我嚟講咧，都幾有用嘅。雖然呢個功能如果你有 Apple Watch 咧，就叫做重複咗㗎啦，而且喺 Apple Watch 上面你仲可以預覽到你個影像添。咁跟住咧就翻去點解我會升級去到 AirPods Pro 3嘅原因啦，就係個電量啦。咁 AirPods Pro 3比起 AirPods Pro 2咧，單係耳機嘅電量就有進步到嘅，由本身嘅6個鐘咧升級到去可以一次續航聽到8個鐘啦。即係開住 ANC，咁都幾好嘅，因為基本上咧，只要我出街係自己一個嘅話咧，我就係永遠都帶住 AirPods Pro 噶啦。咁但係咧個耳機盒嘅電量咧，就反而由本身 AirPods Pro 2有總共30個鐘降到去 AirPods Pro 3得翻24個鐘啫。咁即係話咧，我呢隻用咗2年幾嘅 AirPods Pro 2 degrade 咗之後嘅電量差唔多就係24個鐘啦。而新呢隻係同我隻 degrade 咗嘅 AirPods Pro 2嘅電量，個耳機盒嘅電量咧係基本上係一樣嘅。所以呢方面咧都幾失望嘅。咁但係至少咧，而家我終於都有得用 USB Type C 去插我嘅耳機盒啦，同埋佢都依然係有 MagSafe Charging 嘅。總結呢一個星期嘅體驗咧，我覺得如果你本身已經有 Type C 嘅 AirPods Pro 2，而你又滿意佢嘅表現嘅話咧，咁我覺得咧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動力去升級去 AirPods Pro 3嘅，因為有好多新嘅功能咧，其實 AirPods Pro 2都會有得用嘅，例如就係新嘅 Live Translation 咁樣啦。咁即係 AirPods Pro 3個咪咧，理論上應該好啲，所以用落嘅效果咧，應該都係好啲嘅，但係好老實講，除咗你去旅行可以用到1-2次之外，你有幾可真係要 live translation 咧？即係就係有用就好有用咯。反而 heart rate monitoring 我就覺得真係一個幾有用嘅 features 嚟嘅。不過如果你而家係需要一隻正嘅無線耳機，而價錢唔係一個好大嘅 concern 嘅話咧，咁你都唔需要特登去買一隻而家減咗價嘅 AirPods Pro 2啦。你用翻相同售價咧，就已經可以買到現時最強嘅 ANC 同埋 Transparency Mode，仲要嚟緊幾年都唔需要諗升級添啦。